嗱呢度咧有首歌，就你老婆卡文咧最中意嘅，歌詞俾埋你啦，就而家即刻打呢個歌詞喺手機度 text 俾卡文。喂，你同我講埋先，逐秒計1秒100蚊。喂，哇，唔係啊！冇佢老婆問，我未嗌開始喎，1、2、3開始。快啲啊！你啦，歌詞俾埋你，你唔好話你打。快啲啦！3分16秒啊！計埋幾錢？計埋幾錢？大學生講嘢，計埋幾隻知唔知啊？我哋識計啫，係18000。19600啊！你都唔識講啊？唔係啊嘛，996得啦係嘛？嘢啊！街邊賣餸啊！1千蚊啊！千幾蚊俾我哋，邊個做價嚟啊？黐線啊！冇啊！豪俾你19000，豪俾你啊！19000喎，豪600蚊俾你啊！3000多謝你。真係4條友，唔係19000都冇，喂，我唔夠我哋買手袋啦！買咩手袋？唔係3000你1000好多㗎啦！帶錢點佢老婆啊？喂，做咩啊？真冇帶錢㗎？吉㗎你哋個袋？當你嘅錢啦，收工啦，收工啦，好日去邊度啊？我差得飯，收順啲。喂，你哋呢條友唔係冇錢啊？睇犀利啊！做幾個月人工都冇啦。等我哋入咗去先講啦。夠鐘都俾㗎，我哋先見錢先見人。係4000啦，4000啦，多錯㗎啦！都冇價講㗎。 8000一盒㗎。真係寫住3000 3000蚊一盒㗎。你3名啲啦，9000蚊啊，3000蚊啊，夠19000啦。我睇你做幾個月人工都揾唔到19000啦，幾個月之後先過嚟100。哇，咁講嘢玩完啊！啫。玩咩玩？快啲啊！咪冇錢啊！攞撳錢啦，求其啊！過隔離問啦。 8000啦，唔好玩8000蚊，8000啦。19000啊！萬咩狗啫？得啊！係啦，你睇佢老婆問入去先啦，入去做咩啊？俾咗你先入去㗎，唔係識規矩啊！唔係真係冇帶錢啊！一陣間撳俾你啦，入去先，入去先，總之。玩完啦。冇喎，講到明8000㗎嘛，萬咩狗啊？邊個同你講明8000啊？頭先講咗1秒100蚊㗎啦，均真喎我哋。平啲啦。冇平啲啊，19000平咗600蚊俾你啦，平咗600蚊俾你啦，平咗600蚊俾你㗎咯喎，想點啊600蚊。免息分期啊咁，呢條有加埋咪冇話碌卡啦碌卡啦，唔怪之你一世都嫁唔出。玩大咗啊！講嘢啊！哇！